狗好鬼生猛喎！我哋係咪愛護動物協會咁啊？唔係啊，嗰個係我唔知。叫翻個洪水啊，終於屙啦！你睇佢哋兩隻屙到七彩啊！你嗰隻有估唔到今日嚟玩澳門嘅。我嗰隻叫咩名啊？Goodness 啊 ，Goodness！哇，佢好強勁啊佢！咦，喂，我條帶係咪甩咗啊？你邊條帶啊？呢條橙色呢條咯。唔知啊。喂，少一條喎！你快啲掃翻佢啦！係啊，甩咗條喎！哎呀，爭啲甩到扯啊！扣唔到啊，但佢又唔俾我扣。呢兩隻衰嘢真係麻煩。叫咩名？喂，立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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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係立波。嗰隻咧？你嗰隻唔記得咗啦，問人你又唔嗰隻係強哥，強哥，強哥。你幫你影同立波。立波。我都估到你搞唔掂㗎啦，隻大狗點搞得掂先得嘅？哇！使唔使屙到咁大篤啊？咦，佢咪撥我哋啊？唔係啊，你執佢啲屎啊！喂，佢走咋？哇！啲屎好臭啊，新鮮出爐啊，大佬搞唔掂。辣姑啊！喂，屙完屎快啲行啦喎！阿常叔叫你行啊！佢想揾啲嘢啊！佢想。你隻船。哇！我隻呢啲力好勁啊！你搞唔掂啊！我諗你應該。你嗰隻直應該係啊！咦，頭先仲唔係嗰隻？佢唔係幾想去喎。你睇下點啦，睇下點。如果佢真係唔想就，唔係啊，你試下落嚟啦，我同你不如上面個公廁嗰度洗隻手，咁你帶翻佢落嚟咯。阿姑，好有啲扯力咁樣喎。你試下佢拉佢上去，你睇下上去，你睇佢上唔上？想唔想啊？唔想啊！真係。 OK，咁算啦。咁俾翻姐姐啦。佢唔開心啊！嗯，你叫啊！你幫我撳。冇嘢撳嘅喎，喂，做咩撳佢啊？冇嘅，冇中撳嘅。我哋而家係咪完成咗任務？執屎計劃咁咪完成咗。澳門執屎計劃有咩感受？其實我哋兩個人一隻狗，一隻狗。佢都有問我兩隻。其實我哋一隻狗㗎啦，你兩隻搞唔掂㗎講真，仲要兩隻大狗唔係添喎。諗住你有經驗啊。唔係啊，嗰嚿屎砸死你啊！請問有咩感受咧？講嚟聽下。這宇宙這哀愁不可說。我哋去完放完狗之後咧，就去咗一個都市正嘅洗手間。掂啊！呢個洗手間點解？唔去唔得啦，因為嗰隻手咧，嗰啲 case 咩啲味咧好誇張，搞唔掂。而家又落雨啦，今日完成任務啦，再見。